次，因為有新嘅地方，我可唔可以拎開？因為平時喺醫院片成都係好，大家好啦，可能即係有啲新嘅朋友啦，唔認識我，所以啦，我先介紹下我自己。咁我叫貝兒啦，我係一個已婚人士。咁我老公咧係周偉斌，咁佢咧點解可以同大家講佢姓周？因為我有一個仔啦，佢叫周門，比較特別呢個名。咁我老公咧係一個台灣人。今日我要分享嘅咧係我喺過去嗰半年啦，我喺台北生活嘅經歷。咁咧因為我工作嘅關係啦，今年嘅5月份到11月份呢半年裏邊啦，其實我要翻到去啦台北裏邊啦受訓。咁其實呢一次嘅受訓啦，對於我嚟講，除咗喺個職業生涯上面啦嘅一個即係唔容易嘅過程之外啦，其實可能我覺得最難嘅係我要啦翻到去我老公台北嘅屋企啦住半年。大家有所不知，因為我要翻到去啦同我奶奶一齊住。所謂婆媳關係啦，我係世界上最難處理嘅關係，所以我懷住戰戰兢兢嘅心情啦，即係翻到去啦台北同我奶奶啦生活呢半年。但係咧喺我翻去台北之前啦，其實我點解會作出呢個選擇，係因為我同我老公咧商量到之後，都係覺得我哋啦真係要翻去台北裏邊啦，同我奶奶一齊啦過呢好難得嘅半年。因為我同我老公結咗婚3年以嚟啦，我哋都冇長時間啦留喺台北，而且啦今日我可以帶住 BB 啦翻去俾我奶奶啦，即係可以同佢相處半年。我諗呢個係一個啦非常難得嘅機會，所以我哋最後啦作出咗呢個決定。咁懷住一個我驚但係唔知道會發生咩事嘅心情啦，我翻到去台北嘅屋企。咁原來除咗我要面對啦婆媳關係之外，仲要面對啦契賓嘅哥哥一家4口啦，對於我嚟講都係陌生人嘅一段關係。原來啦佢哋先至係啦對我嚟講最難相處嘅關係。我喺度諗，其實同人相處應該凡事去忍耐，凡事去遷就，其實唔係就可以過到日子嘅咩？原來唔係咁簡單。咁我先介紹一下啦。我老公喺台北嘅屋企啦，咁佢屋企咧有2層，我哋咧就係住喺啦樓下嗰層。嗰層咧有3間房，我同契賓咧住嗰間房啦，係同隔離嗰間房啦，只係用一塊板啦隔住，所以咧上面啦係通嘅。咁我哋嘅冷氣咧都係同隔離啦去 share 嘅。咁當然冷氣都去 share， 聲音當然都會 share 啦，所以係好有共鳴嘅同隔離房。咁我個仔啦，即係週末啦，佢翻到台灣嘅時候啦，只係得6個月大。對於我嚟講啦，小朋友1歲之前，我最在意嘅嘢就係佢瞓覺。咁我個仔翻到台灣，佢6個月嘅時候，佢夜晚差唔多6點半啦，佢就要上床瞓覺。佢亦都需要啦上床瞓覺，亦都好眼瞓。咁我喺澳門嘅屋企啦，係一個好安靜嘅環境，所以佢係一啲啦，只有少少聲啦就會醒嘅小朋友。咁我冇辦法一下子啦去改變一個6個月嘅小朋友。但係咧咁我希望啦無論係我哋同佢同一間房，我哋都盡可能啦去好細聲，好似日日都做賊咁樣啦，入到去房間裏邊，希望唔好嘈醒佢。但係我哋可以改變自己嘅行為，卻好難改變別人啊嘛，係咪？咁隔離房啦係我哋哥哥個仔，即係我個仔嘅堂哥哥啦住，佢係一個中學生。咁我諗中學生應該可以做到男配合。佢有嘅，佢有盡量咁樣配合，但係當佢每晚啦9點鐘補完習翻嚟嘅時候，畢竟係啱啱翻屋企，佢都好難啦去避免啦發出一啲佢不自主去發出一啲即係嘈住周末瞓覺嘅聲音。咁我仔每晚差唔多時間9點幾佢就會醒。咁當然最後都係搞到我同契賓啦，因為我哋要安撫佢一輪，跟住先可以瞓覺。咁因為呢樣嘢啦，我哋曾經啦即係同個阿嫂啦，同個即係啦哥哥啦去溝通。但係我發現每次嘅溝通啦，其實都係令我唔係太舒服，因為啦都會聽到一啲啦唔係好配合嘅聲音。我去諗點解一個6個月嘅小朋友都唔可以就下佢咧？我冇所謂，你就下我個仔得唔得啊？我當時係咁諗，所以當我覺得多次嘅溝通佢都唔會配合嘅時候，我喺度諗，其實我係咪真係要搬？我係咪真係要住喺呢度？呢個咧係我第一次覺得啦，我應該離開呢間屋企嘅第一次。咁當我同我老公講嘅時候，佢話：阿貝兒，你要記得當時我哋點解要搬翻嚟屋企住。我聽到呢句説話嘅時候，當然係攰一聲再吞翻我好想離開呢個屋企嘅念頭，就繼續留喺呢個屋企。咁啦，如是者日子又一咁過啦。當我翻到1個半月之後啦，又發生咗一件事，因為咧可能真係相
相見好同住難啦。我哋翻到去之後，其實可能對哥哥佢都會產生一啲啦，真係咧影響。咁啦，即係佢覺得我哋咧有啲嘢上面唔係好尊重佢。咁有一日啦，佢就同我老公啦喺我哋隔離房，即係聲音共享嗰度間房啦，就喺度嗌交。咁我就諗點解要喺呢度嗌交啊？咁多地方唔係，點解一定要喺我哋隔離間房嗌交？粗俗之講，我覺得你玩嘢咯。係點解你要啦嘈住我仔瞓覺啦嘅情況之下，即係喺度啦咁樣同我老公爭錢。咁當然我仔平時閂門聲都會醒嘅人，當然就會嘈醒咗啦。跟住我覺得點解啊？點解我要咁樣留低喺呢個地方嗰度俾其他人啦，真係嘈住我仔瞓覺喎？我覺得好委屈。跟住啦，我一邊喊啦，一邊啦，真係啦拍住我仔啦，再次啦瞓覺。我真係好想啦抱住我仔啦，就離開呢個屋企。但係咧，我冇咁做，因為我覺得咁做有啲癲啊，所以咧我就冇咁樣做。雖然我好想，但係第二日嘅時候咧，我同我老公咧真係咧再溝通嘅時候，我老公咧都以同一番説話同我講：你記唔記得啊？記唔記得我哋點解要翻嚟？我記得，但係好啦，繼續留低啦。當然我冇走到啦。咁樣啦，當我諗到啦，真係嘅，我唔通真係走咗去，咁即係媽媽會點諗咧？我奶奶會點諗咧？所以我都係啦，真係繼續啦，去忍耐住，覺得我仔會大嘅，佢會啦，真係啦，自己瞓到覺，唔會咁容易俾人撞醒。咁日子啦都係一日一日咁過。我雖然好驚啦，呢啲事情會再次發生，但係啦，我都係啦，默默地喺呢個家裏邊啦，繼續啦經歷住每一日。咁如是者啦，真係又係日子係咁過啦。咁有一次我嫂啦就因為啦，即係隔離房嘅冷氣對於佢個仔嚟講，佢覺得太凍啦，但係對於我嚟講，我覺得太熱啦。所以因為呢啲冷冷熱熱嘅關係啦，其實又是從大嫂啦鬧交。今次咧，即係最後仲發展成為即係大家都鎖住大家個門，跟住我心諗有咁大件事咩？天啊！點解我哋屋企好似一個外生事家庭咁樣？好似啦，即係一次比一次啦，誇張一次比一次啦，大件事。我一日翻到去啦，竟然發現我間房門俾人鎖住咗，我仔啦入唔到去食奶。哇！我真係嬲到咧，真係想拍台，即係同佢講：你快啲攞翻我條鎖匙出嚟！但係啦，當然啦，呢樣嘢唔係我溝通啦，係我老公啦，好努力咁樣啦，同即係我大嫂啦去溝通。我咧真係咧嗰陣時我真係好嬲喎，我喺我奶奶面前講，我聽日就要搬走。我嗰時真係好堅決，我覺得我只要攞咗張信用卡，攞咗個 passport，我聽日就可以離開呢個家。但係咧，即係當我冷靜落嚟嘅時候，我老公當然又同我講同一番説話。我就講真係好難啊！但係我見到我老公堅定嘅眼神，我就覺得咁我可以點咧？可能啦，呢啲經歷啦，對於大家嚟講啦並唔陌生，或者呢啲事啦，每一日啦都喺你哋屋企發生。但係對於我嚟講，我咁大個人，我從來啦都冇遇過呢啲事。對於我嚟講，我真係覺得好難啦。點解咧？我翻嚟台灣呢半年，我嚟學醫㗎嘛，我嚟實習㗎嘛，我唔係嚟學家庭糾紛嘅，我唔係啦嚟學啦處理啦屋企嘅呢啲事。所以喺嗰4個月裏邊，頭嗰4個月裏邊，我覺得我每日啦都處喺一啲啦抑鬱嘅狀態，每日都係問點解啊？我點樣先可以啦，真係離開呢度？我點樣先可以啦解決呢啲問題？基於啦，真係啦，我係個基督徒，我喺度諗聖經話神係信實嘅，佢啦必會俾一條路啦，我可以行得過。所以啦，我喺度諗當我一直覺得我具有充足嘅條件，我要搬出去，我亦都覺得我理由好充分。點解咧？我仲要咁委屈啦，生活喺呢度，我過呢啲日子值得咩？點解啊？咁我真係啦，即係今次唔係我老公同我講啦，而係我真係諗翻，其實點解咧我要翻嚟台北住？點解我要住喺屋企裏邊？今日咧或者咧我爭取嘅嘢啦，其實都係我應該嘅，我想要嘅。但係咧，我係咪有另外一個選擇啦？其實係俾一個充分嘅理由我再次留喺呢個屋企度。我落去裏邊啦，即係神令我想起一段經文，喺腓立比書第2章第5到8節，佢係咁講嘅。我讀俾大家聽。你們當以基督的身為身，他本有神的形象，不以自己與神的同等為強奪的，反倒虛己，取了奴僕的形象，成為人的樣式，
既有人的樣子，就自己卑微，全心順服，以至於死，且死在十字架上。神好勁啊！大家都知道，佢其實都會為我哋啦，佢釘喺十字架上邊。我感激啦，神喺呢個時候啦，俾咗啦耶穌做我嘅榜樣，俾咗我啦喺心靈上面嘅出路。所以啦，我今日企喺呢度嘅時候，我真係啦住咗喺台北，我哋屋企6個月，我冇啦離開到呢個家。其實我咧係一個過去我都係一個真係好理直氣壯啦。對於我認為正確，我覺得我應該做，我擁有啦權利咁樣做嘅人，我就會啦去做。的確啦，我會因為咧呢種性格而啦去掃低晒我身邊嘅人，因為我都唔會理佢哋嘅感受，因為我覺得呢啲係應該嘅，呢啲係正確嘅，呢啲係我有權利咁做。所以咧我嗰種嘅性格咧，令到我真係有一次啦，我同我老公講我要出去散下步。我嗰次散步啦，其實我真係唔想再翻屋企。我咧坐喺啦，真係啦路邊嘅張凳上面啦，我一直喺度喊，一直喺度問自己，其實我點解最留低？我點解咧仲要喺呢個屋企裏邊啦，去真係有一個嘅日日過住呢啲咁嘅生活。雖然只係半年嘅時間，但我覺得咧我離開嘅時候可能會癲咗。但係咧因為咧頭先嗰段經文啦，我冇離開，我咧諗翻起啦，即係我屋企嘅我老公啦，我個仔同埋啦我奶奶啦，應該唔會想見到啦，即係佢個仔啦，佢兩個仔因為嗌交啦，而令呢個家啦散咗。所以咧當我傷心難過之後，我諗起啦，即係神對我嘅鼓勵，佢同我講，同埋咧佢用佢自己啦作為例子啦，去用佢作出呢個決定，我咧都係翻咗去。今日咧神佢，如果大家咧真係熟悉聖經，你哋會知道咯，其實耶穌啦喺佢咧降生為人嘅時候，佢受咗好多委屈，佢甚至最後啦真係被釘喺十字架上邊。咁我連呢啲委屈咧都唔可以承受咩？我唔可以啦，為咗啦真係啦願意遠到真係台灣裏邊啦，遠到而嚟到澳門同我生活嘅老公而忍受呢一切咩？所以咧我最後咧都係因為呢樣嘢，所以我留低咗喺台灣。我而家喊起我真係覺得好委屈。所以弟兄姊妹我覺得人生旅途裏邊啦，其實你哋都有好多難處。今日呢啲難處咯，係咪都令到你哋咧好想離開呢啲處境咧？我諗真係，你哋可能有千萬個啦，好充分嘅理由，你哋咧應該離開，你哋應該咧逃避。但係今日我哋可唔可以因為神嘅緣故，我哋咧嘗試放低自己，為呢啲啦咁困難嘅處境啦，我哋再行一小步咧？朋友歡迎你哋嚟到我哋啦，加入我哋基督教會。呢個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啦，你哋去明白，其實當喺你嘅生命旅途裏邊啦，你哋有困境，你哋有困難嘅時候，你哋咧過去係點樣去處理嘅咧？今日啦，我希望你哋有機會啦去認識我哋嘅耶穌啦，佢點樣去為我哋作每一個決定嘅時候，作為我哋嘅榜樣。你想唔想認識佢咧？今日啦，你可以問下你哋身邊嘅基督徒，其實佢哋啦點解去經歷佢哋人生裏邊嘅困難，係藉住我哋嘅神啦，為我哋嘅捨己啦而去經歷嘅。所以咧，頭先大家都去聽我嘅分享啦，真係唔好意思啦，我係好容易喊嘅，唔使太過緊張。所以咁俾大家聆聽。好，多謝佩兒姊妹嘅分享啦。咁喺呢個聖餐之前啦，我哋一齊都有祈禱。多謝爸爸，我感激你嘅時間啦。藉住佩兒分享啦，生命裏面其實耶穌嘅選擇，佢可以選擇一個平舒嘅生活，但係佢選擇釘十字架為我哋嘅罪而犧牲啦。我感激你啦，今日藉住呢個餅呢個杯嘅時間，俾我哋紀念你，因為你嘅犧牲啦，今日俾我哋可以生命裏面有力量，我哋可以去面對生命唔同嘅困難挑戰嘅時候。我感激你，我愛你。以上我禱告奉你兒子嘅名，耶穌名求，阿們。